點啊，柳眉，今日有咩唔舒服啊？條頸咧有啲緊啦，呢度痛，真係有啪一聲喎。呢個背脊咧有啲唔舒服，哇，呢度痛。誒，唔痛啦，最緊要係條腰好酸痛啊。鬆晒。哇！我好舒服，成個人精神晒，條腰即刻鬆咗，唔止條頸嗰隻，舒服啊！好，柳眉搞掂啦，你自己試下，而家感覺點樣？我覺得最主要條頸咧可以臥到好後啊！之前令呢個咧都冇棘住嗰啲感覺，之前咧可能令到呢度就覺得好棘啊。同埋咧，我見到隻腳趾啊，我已經好多年見唔到啦。我覺得呢個好犀利咯，好犀利，勁啊，鍾先生！